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香港當勞。今日帶大家去全港最好食嘅法蘭西多士同埋豬潤麵。本身總店喺深水埗，有幾間分店，呢一間喺油麻地。Nice。佢個湯咧好濃嘅酒味，似燒酒喎，好飲喎，真係咁飲啊！佢嘅豬潤咧，我認為香港裏邊咧真係數一數二靚。第一係切得夠厚身，第二係真係你睇下 Q 彈嘅，彈下，反而係吸收咗佢嗰個豬潤湯加酒嗰種味道。佢湯底咧越底咧就越辣。佢嘅法蘭西多士夠晒厚身，傳統做法麵包加蛋漿去炸，但係佢用咗梳乎梨，裏邊再搽滿花生醬。佢真係好正，佢嗰個法蘭西多士軟綿綿。